點解你哋一直都係咁堅持用手工去做呢啲點心咧？咁想做好生意，想賺錢咯，就係咁簡單。消費者識食噶嘛，而家人哋都知道一食落口，呢啲就係半成品嘅味啦。如果我用半成品，我仲開咩餐廳啊？啲機器冷冰冰咁樣樣，點及得我哋師傅手工做嘅有人情味啊？我全部食材都師出有名㗎，唔係話求其市場去揾到嘅嘢嚟㗎。傳統蝦餃係水晶皮廣州嘅，咁我哋呢張皮佢係純豬肉打出嚟嘅。我哋嘅鮑魚蝦餃入邊嘅鮑魚就係福建最好海域台海之間嘅交界處去訂翻嚟嘅。我哋嘅牛河都係手切粉，所以咧佢大大細細佢唔均勻嘅。咁如果生蠔雲吞咧，我哋特登喺福建訂翻嚟嘅蟹邊。點解我哋叫爆汁生蠔雲吞？佢啲生蠔係真會爆汁，即係反而係烹飪嘅方式我哋冇咁執着，因為我哋嘅料靚啊嘛。我哋只有一個追求，就係食材一定要新鮮，啲材料唔得咧就絕對100%退貨嘅，咩人都冇面俾。我哋一個糖沙翁等60分鐘，成日俾人鬧㗎啦。但係我哋嘅糖沙翁最可貴嘅地方就係你唔會食到有添加劑嘅味，你係純蛋香味。一隻糖沙翁入邊起碼有2隻蛋，就真係你除非唔食咗，你一食落去你就收唔到口啊！咁你覺得做餐飲堅持得咁長時間最重要嘅係咩咧？首先第一，你所有嘅材料，人哋小朋友3歲到老人家80歲食咗6套，都係對人哋身體冇害。錢可以賺，但係一定要賺得有道，唔可以話添加劑啊咩奇奇誇誇就跟上。你賺嗰100幾十搞壞人哋嘅身體呢啲嘢我做唔出。咁所以你堅持好呢一樣嘢，同埋用心去鑽研每一個味道，去做到精做到強。每日都可以見到唔同形形色色嘅廣州人啊，或者外地客食完我哋嘅廣州點心，豎起個大拇指嗰一下，我覺得係 OK，個感受係拉滿。